咁啊，今日就買2包嘅。你而家不停咁攪拌啊，咁嗱，各位觀眾唔好覺得點解好似好大兜咁，其實原因係因為我買2包啫，1包好少嘅啫，其實。然後呢個日本咁嘅食玩啊，我喺當期買3個9定5個9，3個9嘅啫，只係，哇，真係平，而家已經搞掂啦。好啦，我哋可以攞一個雪糕筒，不停攪拌呢，同埋到而家呢，係不斷散發着嗰種雖然都係假假地嘅波子水味，哇，白色。咁其實佢呢隻款呢，佢有2隻嘅，另一隻就士多啤梨味。不過我真係鍾意食呢隻，哇，已經咁啦。普通嘅，哇，佢呢個唔係味嘅，呢個最好同直頭餅味咯。呢個波子嘅水雖然假，但係幾好食嘅。咁我覺得我自己都好推介啦。確實幾好食。好啦，鍾意條片嘅記得 like 同 share 啦，同埋係啊，俾 like 我啊，因為而家頻道第1、2條片係真係冇乜錢，OK，都唔係冇乜錢嘅，記得訂閱就得㗎。